Hello， 大家好，今日咧同大家分享一個用生果嚟煮嘅餸——蘋果炆排骨。主要嘅材料有，我哋首先就將啲一字排骨咧，就將佢出水。我哋用凍水咧，就開始加埋薑蔥，就同一字排一齊放入去煲滾佢，大約10分鐘到啦。我哋咧就將排骨咧可以撈翻上嚟噶啦。至於蘋果咧，我今次就揀用咗富士蘋，貪佢咧脆口同埋香甜啲。我哋用清潔劑去洗乾淨佢啦，同埋咧我哋再用刀咧刮一刮佢個表面，預防咧仲有一啲殘留嘅呢一個農藥喺度。跟住我哋就將兩個蘋果咧，將佢切厚片。至於甘筍咧，我哋就將佢切細粒。仲有我哋嘅洋蔥咧，就將佢切粗絲，咁就得噶啦。準備好晒，我哋就開始起鑊咯。我哋燒熱個油鑊，加啲凍嘅油落去，然後跟住就將一字骨平排喺個平底鍋裏面，將兩面咧煎香佢。最好咧就係用不粘鑊啦，咁因為咧你會容易啲控制，同埋一次過咧喺晒同一個煲咧就可以煮啦。我哋將一字排，將佢一面煎到金黃色。然後跟住就反去另外一邊，唔需要咧完全咧全熟嘅，因為咧我哋一陣間燜煮嘅時間都相當長嘅。煎到兩邊已經有金黃色啦，我哋就放埋我哋個洋葱落去一齊炒香佢。洋葱開始變軟同埋轉色咧，我哋就加入紹興酒，讚一讚酒，等佢咧個香味更加提升。跟住就放埋甘筍入去，一齊炒勻。跟住咧，我哋就要落調味料咯。加晒調味料之後，跟住就加入埋熱水，加個水分咧，大約咧都要冚過咗呢個排骨嘅表面咧，先可以噶。仲有就再加入埋2粒嘅八角同埋香葉入去，加多1粒冰糖，跟住就將佢轉細火冚蓋，將佢燜煮1個鐘。當燜煮完1個鐘之後，掀翻起，跟住咧，我哋就要夾翻起剛才嗰啲蘋果皮，同埋咧大件嘅蘋果蓉，我哋都夾起晒佢。八角亦都可以夾起埋啦。夾咗之後，跟住咧，我哋就加入埋剛才剩翻嘅1/3個蘋果，再加入去，我哋將佢撈勻。希望煮完出嚟之後咧，嗰啲嘅蘋果咧唔會完全溶晒。仲有一件件嘅蘋果肉可以食到。冚蓋之後，我哋再煮佢20分鐘。再落嚟，你睇到啲汁咧都收得差唔多咯。我哋就再用生粉水嚟埋芡，埋完芡試味，如果 OK 嘅，咁就可以上碟噶啦。係咪好方便？亦都咧一啲都唔難煮嘅。相信咧你都未試過用蘋果嚟炆排骨咧。真係估唔到，原來煮完出嚟佢哋個味道係咁夾咁好味嘅。你一定會覺得有新鮮感同埋好中意啫。最重要梗係幫下我手，分享俾多啲嘅朋友一齊追蹤我嘅專頁啦。多謝你哋一直以嚟嘅支持，拜拜。